好，我哋慳嚟打呢一關。呢一個就係黑帝斯啦，咁相信大家都知啊。咁咧就好 perfect 咁樣殺咗一隻，咁咧就要整翻一隻嚟坐下嘅。唉，天降添，天降咧咁就未玩佢啦，唔追啦。因為我希望咧就係儲到屠夫技嘅第4關之前。咁咧我呢度咧咁就橫轉啦。都係夾天降。咁咧而家天降到呢個地步就有少少扯啊！呢一度咧就冇計嘅，其實呢度如果我大力打埋去，其實係4人，但係咧我又唔想，我又想儲多幾攤技。咁多都儲好啦，咁咧就差唔多要打佢走啦。咁呢度咧，只要轉路咧，咁啊應該冇咩問題。咁咧呢度就最好咧，就係開一開嘅咧，就係要洗翻嗰啲暗珠出嚟。咁我咧就係希望跟住有關咧就係直接破防嘅，咁咧就係唔使諗多，即係唔使多諗啊嘛，直接破防咗秒咗佢哋。咁咧睇嚟呢度做唔到特別多嘢，咁就如無意外係秒咗佢嘅。咁下一關咧佢就鎖龍族嘅，咁但係因為我冇龍族啦，咁睇下次先，佢有58萬防嘅，good。咁我開雙子啦。咁啊，可以轉少一行4粒，因為你直接已經變咗出嚟啦。呢度有4粒，呢度都有4粒，最左邊嗰個冇。最左邊個學咁我放棄咗佢啦，因為知道之後嗰啲有啲舊嘅應該。係啦，如無意外咧就係直接咁樣就爆死咗佢。咁第5關啊嚟到，佢咧就係會有呢個問號珠嘅掉落啦，咁啦就唔使太有擔心啦。因為呢關咧佢打你嘅數量咧，真係佢除咗幫你儲技之外，我都諗唔到係啲咩。咁呢度咧而家咧就要轉得好翻少少啦。應該帶得走佢啦，佢帶走佢啦。咁嚟到第6關，但係呢度20% 盾咧就係呢一隊隊最大壓力嘅地方啦。捱唔捱到咧都係，你睇呢啲人品要回9000，因為佢呢個係有啲痛嘅。其實都唔係有啲嘢係好痛，會9000啊係喎。呢個槍，呢套安都用咗幾多先？咁咧佢，咁咪回9000咧。如果你回得滿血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只要一息心珠咧係夠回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回唔滿嘅話咧，咁啊唔得。咁啊開雙子，都係俾你回血嘅啫，開雙子。哇！好彩天降有啲暗語啊！咁呢下應該都搞得掂。啊！轉頭嗰時候，繼續天降。好，天降係成功嘅徵兆嚟嘅。有最後一關咁啊，唔使諗咁多嘢，全部開晒啦。
已經不用再多想了，叫佢翻入嚟食蕉啦。係，搞掂。咁咧就順利零石通關啦。咁咧，巴比倫隊咧係好輕鬆嘅。